Hello，歡迎收聽丁丁心靈教室。今集咧就講啲輕鬆啲啦，咁就想話俾大家聽點樣揀一個絕世好男人呢？咁就要從佢5種嘅表現呢，就可以睇得出。唔中意喜愛夜蒲飲酒嘅，好似之前嗰集講啦，關於胡杏兒嘅老公啦，咁又出去即係一生日就會去飲酒啊，亦都好中意去夜場啦，因為佢都開咗個即係夜場店做即係經營呢一樣嘅場所啦。咁好無形中佢都會成日接觸啲女性嘅啦，一話飲大咗又話即係同啲女性就有好多嘅親密接觸啦咁樣。咁另外一個反面嘅例子呢，就係曾志偉先生嘅。咁佢之前都即係好多片都話啦，佢成日去飲啊，又飲醉咗啊，然後周圍錫啲女仔啊，即係跟住又話係禮貌嚟嘅，飲醉咗嘅係咩 birthday kiss 啊之類啦咁。咁其實呢啲男人呢，就好多時候因為即係中意飲酒呢，花天酒地呢，而接觸到多異性嘅，亦都發生好多不必要嘅即係呢啲行為啦。咁當飲大咗幾杯之後呢，發生啲咩事呢，就冇人會知噶啦。咁搞大咗人哋個肚呢，即係啲女仔啲肚呢，都覺得話唔知嘅。其實總之飲酒呢，或者中意酗酒嘅人呢，都唔會係好噶啦，因為成日都出現呢，一飲醉酒就會有即係出軌啊，或者甚至打老婆有暴力嘅傾向添嘅。咁所以其實最好揀男人呢，就唔好揀啲中意飲酒噶啦。酒精上咗腦呢，就咩都做得出噶啦。咁第二點呢，就係愛回家啦。咁唔係講緊無記嗰個嘅劇集啦，係講緊真係中意翻屋企嘅男人嘅。咁一個好似一個愛回家嘅例子呢，就好似蕭正楠啦、洪永城啦、陳豪啦、羅仲謙啦，而家叫羅子溢啦。其實頭先所講嗰堆呢，都係你會發覺呢，都冇乜緋聞出現嘅。同埋呢，係多數都見到佢係同老婆啦，或者同啲仔女呢出現喺即係大眾面前啦，亦都好少聽到佢哋講緊啲咩負面新聞嘅喎。咁其實因為真係冇負面新聞，或者冇出軌，或者冇去蒲呢啲咁嘅情況，都寫唔出啦。同埋最近都見到啦，譬如蕭正楠啦，佢因為同黃翠如呢都好 sweet 嘅平時，咁最近佢哋都即係黃翠如嘅 BB 出世啦。咁都見到佢哋喺 IG 呢，真係好感動嘅，令人哋睇到，即係好似好，即係個感情係好 pure 嘅，係咪毫無雜質嘅，係純愛情，純有愛喺裏面嘅。咁蕭正楠更加去學點樣湊仔啦，去報一啲班，點樣學點樣照顧小朋友啦。咁呢樣嘅付出呢，其實係一個呢好男人嘅一個舉動嚟嘅，其實。即係當個男人佢係肯負責任嘅時候呢，佢可以付出佢嘅時間呢去學一啲新嘅嘢，咁就證明咗佢即係呢個屋企同佢太太呢，就對佢真係好重要嘅。好啦，第三啦就係奉獻10%啊。咁即係如果呢個基督教你成日都聽啦，奉獻1/10啊嘛。咁如果喺一個夫妻關係嗰度呢，一個好男人呢，其實係好願意咁奉上佢10%嘅人工㗎喎。或者佢嘅資產啦咁當然大前提就係女方面呢都好要懂得點樣理財啦。如果女方方面呢，佢係一個即係購物狂嘅，男方佢俾咗10%你都好你一定都會使晒佢。咁女士可能話啦，我邊度係購物狂啊？咁好啦，而家幫你定義下咩叫購物狂啦。嗱，如果你一星期裏面呢，可能會淘寶2至3次喎，或者甚至呢不斷咁樣買衫啦、買包包啦，用咗成一半以上嘅資產呢，就放咗喺一啲冇價值嘅消費品上面。買嘅情況呢，就去到你要租一個地方去儲存你呢堆嘅戰利品嘅，咁嘅時候呢，就係一個即係購物狂啦。通常咧男女咧都有機會係購物狂嚟嘅，男咧就可能買啲 figure 買啲咩模型或者車嗰啲模型車之類啦就會擺喺屋企嘅。咁如果你唔係購物狂嘅話啦，咁一個男人呢，佢肯俾晒成副身家你啦，咁啊證明咗佢咧對你咧都有100%嘅信任嘅，亦咧都唔會話打算話將一啲多餘嘅錢呢放喺第二個女人嘅身上嘅。嗱，如果佢係每一樣嘢咧都同你計到盡嘅話咧，即係1蚊1仙都同你計嘅話咧，咁我勸咧都係最好你揾個第二個啦。
好，第四點啦，就為你分擔家務啦，同埋煮飯嘅。咁好似呢一個例子呢，就係具俊曄啦。咁嗰陣時大 S 未走之前呢，咁具俊曄呢都為咗佢成個屋企人呢去煮飯嘅喎。即係其實一個男人識得煮飯呢，即係都唔會差得去邊嘅。因為如果唔識嘅話呢，都唔緊要，起碼佢會主動去做下啲家務啊，都可以係即係算係一個負責任嘅男人啦。證明呢，佢就有擔大，就覺得呢個家庭呢係佢都有份負上一啲責任嘅，亦都站去照顧老婆同仔女啦。如果一個男人呢係自私嘅話呢，其實係好少會付出嘅，係會絕少會為咗屋企去做家務嘅。咁可能呢會經常話揾啲機會出去見下朋友啦，話有應酬啦之類等等啦。咁佢哋都會好好咁分配時間啦，即係一啲時間係要擺喺屋企度，有啲時間係真係工作嘅。咁如果真係工作嘅就冇辦法啦。咁或者佢出去做下運動，放鬆下壓力啊，咁都係正常嘅。因為我聽過有啲唔少嘅即係老婆啦，都會覺得個老公出咗去運動都唔好嘅，即係可能抌低咗佢喺屋企。咁老實講，你咪同個老公一齊去做運動咯，即係譬如跑步又好，你去做 gym 又好，咩都好啦，其實可以一齊做噶嘛。嗱，咁又或者一啲男士呢，就可能會太忙於工作啦，咁就冇辦法抽身去做家務啦。咁都最少起碼有能力嘅話呢，咁都請個工人姐姐就翻嚟幫下個太太做下家務都好啦。佢如果太太亦都要翻工嘅，其實佢都係要孭一份工喺身，都辛苦噶嘛。翻到屋企仲要做家務，又要照顧小朋友咁樣，其實佢係打緊3份工嘅。所以其實作為男士咧，都應該要體諒下呢個太太呢種辛苦嘅情況咯。好啦，最後一點，第5點呢，就係中意小動物或者小朋友嘅。咁其實真係中意即係愛護呢啲動物啦，或者中意小朋友嘅男人呢，唔多唔少呢，其實佢都會有同理心啦，同埋慈悲心嘅，亦都有一個責任心喺度。同埋而家好多人都唔諗住生小朋友啦，佢哋養寵物呢係代替咗小朋友。如果你發現有個男人啦，佢係即係好中意貓貓狗狗啦，或者甚至係好即係好對譬如見到一啲關於動物嘅視頻啦，咁佢哋都會有種覺得同情啊，覺得可憐啊，或者係覺得應該要愛護佢哋嘅，無論邊樣嘅動物都好啦。咁呢種嘅男人呢，可以值得係考慮做你嘅另一半嘅。如果當你發現啦，有個好認識一個男人或者女人都好啦，其實嗰啲隨便就棄養寵物呢，就真係唔要得啦，即係毫無責任心嘅。即係諗住如果可能養嗰陣時好簡單啦，俾啲少少錢就買得到嗰個寵物翻屋企啦。但佢當佢有病嘅話，佢就隨時就劈咗喺街度啦、垃圾桶啊咁樣啦，或者可能去到俾嗰個啲愛護動物協會咁。其實呢方面都唔係好好。咁就反映出佢個人即係冇乜責任心，冇乜愛心。所以你哋男女都好啦，其實呢，見到呢啲男女呢，最好都避開佢啦，即係最好你揀個第二個啦。當我哋揀男人做老公或者男朋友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唔可以單佢有錢啦、靚仔啦或者高大啦呢啲條件呢，就以為佢就係一個好嘅男人啦。亦都唔好太於急進去同呢個男人去拍拖或者結婚啦，甚至係拍拖可以嘅，因為拍拖你都係了解嘅一個過程啦。咁但係結婚咧就千祈唔可以閃婚啦，真係。咁一個外表條件越好嘅男人呢，其實佢嘅選擇咧就會越多嘅。而佢選擇越多嘅時候呢，佢個自我嘅中心呢就會越膨脹啦。咁當然啦，都係視乎人嘅關係嘅。咁有好多人都未必係呢種性格嘅，但係所以就要長期咁觀察住咯。同埋好多人呢，而家都會呢，就隱藏住佢真正嘅性格嘅同埋人格。咁你短可能1-2年時間，或者都未必了解到佢真實嗰個嘅性格係點嘅。所以你同佢相處期間呢，都係要留意住佢嘅表現啦，同埋細心觀察佢所有嘅一舉一動嘅。而佢會慢慢去作分析，究竟佢係一個好嘅男人啦，定係一個好嘅演員。如果你哋有發現到一啲問題啦，關於可能點樣揾個好嘅男朋友啦，點樣 judge 佢係一個好嘅男人嘅話呢，咁你哋可以喺下面度留言俾我，咁我就要回答你噶啦。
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，記得撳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哋有需要嘅朋友。下集再傾，拜拜。